之前網上見到 Cora 有呢個12蚊嘅 promotion， 所以就決定去試下。我哋去咗2次，一次係平日，一次係 weekend。12蚊就有5個選擇，有甜有鹹。Cora 係一間好經典、好傳統嘅西人早餐。原來呢個就係創辦人 Cora。裏面嘅裝修真係好有80年代 feel， 好多人都鍾意一家大細去食嘢，佢都幾 kids friendly。第一次平日去食，我哋2個人都叫咗 Egg Benedict， 佢嘅份量都正正常常，唔會話因為12蚊而俾好少嘢嚟。啲生果都切得好靚，擺盤各樣嘢都幾好，味道方面都正正常常啦。啲生果嚟講呢，就幾新鮮嘅。雖然話個 Egg Benedict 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 Egg Benedict， 但係都 OK 嘅。佢都做到一個流心嘅效果嘅，但係個醬呢就麻麻地啦，好大陣用粉開嘅味。第二日再幫襯嘅時候，我哋試埋呢個 Pizza Grilled Cheese。都 OK 嘅，但係感覺上唔夠肉，太多菜，但係幾香，感覺偏油，所以都係食返呢個 Egg Benedict 開心啲。你睇下12蚊，好輕輕冚冚，好澎湃咁樣。個優惠好似2月8號就完㗎啦，所以大家趁聽日最後一日去試啦。OK，拜。